而家你有冇咩？今日請我飲冇啊！今日飲咗一杯，仲加一杯。之前啊，好痛噶，個髖關節痛啦。係嘛？痛咗幾耐啊？痛咗有叫做5年啦。哇，咁犀利啊！痛啦，痛到咧瞓覺都會瞓唔到咯。膝頭哥咯。哦，OK。我以前咧行路咧成日要揾地方坐嘅。個膊頭啲痛啊，係咪？有啲痛，撳燈掣咧都係即係唔想撳啊，痛一撳，要用隻左手嚟撳。物理治療咯。係咪？得唔得？做嗰陣時就得嘅。咁都得，係啦。做嗰時間當然得啦，如果唔係你點會擠咁多錢落去啫？個平平安安啦。平時係一件，又試過去推拿嗰啲啦嚇，但係即係好一陣咯。試過食過好多其他嗰啲所謂嗰啲咩產品都唔 work。嗰啲醫生都冇咩效咯，食咗嗰啲其他補品嗰啲保健品都係冇用。長板直情唔痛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因為我哋兩個大家食咗都唔敢講，驚係心理作用啊。點知第二日咧無端端講開咧，原來大家都有咁嘅感覺啊。係有啲改善嘅。係。喺晚上咧瞓覺咧隻腳就冇痛。只不過我都係食咗短時間啦。初食就覺得係個見效係快啲嘅，後尾食就平啲啦。咁再落嚟咧就慢慢好啲咯嚇，係咯。食咗一段時間，依家行路精神咗。山頂嗰個圈啊，我都唔使坐啊！你知山頂個圈行好耐噶嘛，我而家就 OK 咗啦。我聽晒你話啦，6個月啊，不停6個月。好好，因為係食咗，所以我而家嚟追加。呢隻覺得 work 先翻返轉頭買。係啦 OK， 係啦，好嘢，係啦。啊，冇得頂啊！我認為 OK 啦，我 OK 啊。都有買㗎，都有買㗎。都要出咗呢張紙啊！冇啦，呢個都冇啦，乜都冇啦。仲有呢個。又係都有買㗎，都有買㗎。我聽晒你話啦，6個月啊，不停6個月。10送2 Apple Pay。係。攞3個盒啊！收31.4，掛個機先，如果冇個機，你澳門咧好多人特登過嚟報名㗎。跟住細佬10送2得個交易，之後有1好平係啦，係啦，好啦，10送2啊！係我俾你嘅。10送2送貨。10送2嘅細佬，碌卡。你會覺得有個？你都睇呢啲。OK，係啦，好嘢，係啦。啊，冇得頂啊！我認為 OK 啦，我 OK 啊。都有買㗎。10幾年期間，我哋專做膝退化，每一個口碑，每個聆聽，我哋都係喺個膝退化嘅人都體驗翻嚟，將佢哋嘅心聲寫出嚟。加上咧呢幾年咧，好多香港人移民，咁我哋都跟住佢哋走啊，將啲廣告咧投放喺唔同嘅外國市場嗰度，結果又有啲生意翻喎。呢個啟發到我哋要將呢個產品邁向全球嘅華人市場。從 Google 後台嘅即時數據睇到，一個小小嘅膝退化，每個鐘頭都有唔同嘅地區，我哋去下單，係我哋做得專，夠真誠。我哋通常咧都會叫啲客人買1-2盒試咗先，如果 OK 嘅先再買療程，咁會比較上穩陣啲。因為我哋好明白咧，啲客人咧只會相信你一次嘅機會。咁啲客人翻嚟嗰時咧，大多數都好燦爛，帶住啲笑容，好中意你嘅，會好滿意嘅笑容。DOT DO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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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噠噠噠。